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一個黑椒汁雞扒飯。哇！呢一個碟頭飯咧，都係其中我一個去茶記成日食嘅飯嚟嘅。今日咧，我哋整個屋企嘅版本，好嗎 ？Let's go！ 首先咁啊，梗係搞下啲雞扒啦。咁啊，呢個係有皮雞扒，當然要有皮啦，香好多嘅。OK， 好。咁啊，雞扒咧，我哋會見到我都講過噶啦。咁啊，其實有啲咧就係會厚啲，有啲係薄啲嘅。咁我哋厚啲嗰邊咧，我哋就要界一界佢，界少少，等佢大啲。咁咧，你煎嗰陣時咧就會開心啲啦。咁樣 OK， 成塊。好啦，咁啊，界開咗好靚仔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將佢切開一半啦。嗱，呢一個食譜咧，你可以係一個人啦，或者係兩個人都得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一個人咧，其實你都係食咗一塊雞扒啫。兩個人咧，即係都得，因為我哋有兩塊啊嘛。唔知呢個邏輯啱唔啱啦嚇？OK， 好，咁我哋醃一醃嗰啲雞扒啦噃。好，攞翻頭先個兜，好簡單嘅啫。糖、生抽，跟住咧揾啲木薯粉加水，就開個芡汁咁樣啦。撈勻翻佢之後咧，我哋就會醃嘅。包住保鮮紙，放翻落雪櫃醃佢20分鐘，起碼20分鐘啊嚇！而家咧，我哋就去做啲切切剁剁嘅嘢啦噃。切切剁剁呢兩樣乾葱同埋蒜頭嘅，咁我哋咧其實要將佢切粒嘅。好，如此類推，我哋切完乾葱之後，切埋個蒜頭，咁 OK 噶啦。好啦，嗱咁啊。乾葱同埋蒜頭已經係切到溶啦，個樣咧係咁嘅大概 ，OK。跟住咧，我哋可以煮個汁噶啦。嗱，我而家咧就燒熱緊嗰個煲啦吓，咁但係咧煮之前咧，請大家預備一個保溫杯。點解咧？嗱，其實呢個保溫杯咧就用嚟裝汁嘅。呢一個黑椒汁咧，我哋咧就要做咗先，跟住咧先煎嗰個雞扒。咁啊，但係咧，如果你煎緊雞扒嗰陣時咧，hea 個汁喺度咧就會凍啦，咁啊就唔好食啦。但係你諗緊可能，哇！咁我哋放喺個煲度，用個火熱住佢咪得咯咁樣。呢個汁咧個問題就係你可能會越煮越乾，跟住越煮越結，就變成膠咁樣噶啦，係 OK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諗個切葱嘅辦法啦。咁啊就係咧擺喺個保溫杯嗰度。等佢咧暖住，煎完雞扒之後咧喺個保溫杯度倒翻出嚟，仲係熱嘅，仲係液體嘅，咁樣就 perfect 啦。OK， 咁當然呢一個保溫杯就 hea 地啦，即係唔係咁保溫啦。你可以買嗰啲咧，即係真空嗰啲保溫杯嚇。如果你成日都係做汁嘅話咧，呢一個用保溫杯裝住佢嘅方法咧，其實係 very good 㗎嚇。不妨咧去投資一個專門做汁嘅。好啦，搞掂。而家咧，我哋繼續做個汁咯噃。首先，我哋落啲咁多油啦，乾葱。我哋用緊嘅火咧係一個中火嚟嚇。好，我哋煮到佢半透明咁樣咧，我哋就可以落牛油啦，留個空位俾個牛油落啊。用到咁上下，放一啲中筋麵粉。嗱，呢個步驟咧，其實我哋做緊一個叫麵撈嘅。嗱，我呢個方法咧，其實咧就係慳水慳力嘅方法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如果你喺出邊做嘅話啦嚇，佢哋咧個麵撈咧當然要成日用啦。於是乎咧，佢會喺另一個兜度做嘅。咁啊，但係我哋屋企做咧，自己壓嘅啫嘛，係咪先？咁我咧就連埋啲乾葱咧一齊咧去做呢一個麵撈，效果咧其實我覺得係一樣嘅啫，只不過係嗰個方便嘅程度係點樣咯。即係你分開晒啲材料去落，咁啊梗係準確少少啊，或者係易啲啊咁樣啦。咁啊，但係你話咁樣做係咪唔得咧？咁樣我又覺得唔係喎。好啦，跟住校翻一個細火，然後咧落呢一個茄膏，等個茄膏咧喺度煎少少。好啦，煎香咗之後咧，我哋可以落嗰啲蒜頭咯。好，然後就落呢個雞湯啦，跟住砂糖、生抽、老抽、醃汁，當然仲有我哋嘅主角黑胡椒碎啦。哇！正啊！跟住咧，你可以開翻一個中火去做呢件事啦。嗱，我哋一路煮咧，就一路要搞下佢嘅，因為咧佢哋煮煮下咧就會開始慢慢結起上嚟噶啦。好啦，咁佢滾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會閂呢一個細火，我就要佢熬大概咧3分鐘到啊嚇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我想嗰啲黑椒嘅味道咧
再溶會貫通啲落個汁嗰度，等佢個味道再濃少少。OK， 咁啊，亦都等個水分再收啲咁多嘅啫。OK， 最細火3分鐘，煮佢先。好啦，3分鐘咯噃，熄火，跟住咧等個孤寒刮攪一攪佢，哇，正啊！保溫杯倒落去，哦，個汁搞掂噶啦噃。呢個時候咧個雞扒咧都應該係醃好咗噶啦。我哋而家可以開始煎佢噶啦。平底鑊已經熱，落啲油。好啦，跟住咧攞啲雞扒出嚟咯。皮咧向鑊面先啊，即係總之皮向下啦，皮向鑊面可能好 confusing 啊。OK， 好啦，咁個雞扒咧個皮我哋想煎脆啲咧，我哋大概煎幾多咧？我哋大概咧就係用中慢火咧煎佢5分鐘到，中慢火5分鐘嚇。OK， 慢慢嚟啦，5分鐘，望下先，哇，靚啦，正，跟住繼續係中慢火啦。3分鐘啦呢邊，3分鐘 ，OK， 3分鐘，好啦，搞掂，揾個碟 hea 佢先，哇，熄火，食得啦喂，食得啦，哇，正，首先，哎呀，心急得滯，刀叉切開咗嚿雞扒先，切一嚿。放喺啲飯上面，哇！哦 ，look at this, look at this. Oh my god！ 哇！呢個好味啊！我嫌自己個黑椒落得唔夠多添啊，真係。如果你想辣啲嘅話咧，可以再喺臨做完汁之前咧，再放多啲黑椒啊！呢一個咧，你係有黑椒味嘅，不過咧你可以辣啲咯，我覺得。不妨咧試下跟嚟煮啊，都真係唔錯嘅，大飯一流啊！呢一個大飯一流啊嚇 ，OK？ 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，繼續食啊！哦。